冇入嘢喺裏邊係嘛？梗係冇啦。我話呢呢度入埋呢，我話啲村民口渴啊，呢度斟啫嘛，有個水龍頭。呢支嘢幾多錢啊？你哦啊，呢支起碼入埋啊幾百萬。喂，人哋話個成本啊最靚嗰隻啊，一支啊75蚊嘅咋。新打卡位喎，打卡啊打卡，打卡打卡，打卡打卡。啲水嘢喺度就已經。緩衝夠石啊嘛佢，石室呢間石室啊，石室嚟嘅呢間啊，幾勁呢間石室。海潮音啊，5幾年53年，係啊呢啲叫海潮音啊，天人，喂啊翻唔到去啦。以前啊，唔揾機械㗎，用手力、腳力同埋腰力㗎咋，咁啊爆咗座山出嚟，幾犀利！後尾一路爆又爆，都冇發現全民嘅寶藏，都係揾唔到，徒勞而空，不歡而散，個個啊返屋企食飯，啊！就咁解啊！點解呢度嗰度叫三家村咧？傳聞就有個叫做三家姐嘅人咧，就擺咗佢嗰啲好嘢喺度，嗰啲嫁妝啊，嗰啲嫁妝咧，後尾佢老公先走啊嘛，咁剩翻過咗門嗰啲嫁妝，咁啊佢守寡啦，咁啊堆咗喺度。啲人想揾翻阿三家姐嗰啲嫁妝，點知揾唔到。個典故就係咁啦辣嘴啊！而家飲唔到啊，嘆下先啊，嘆下先。咁咧呢度咧翻佢咧應該有圖啊。哎呀，擒繩嘅喎，大佬，好危險喎！縮沙啊，屌你老味！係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，走，唔要喺嗰度啊！哦，頭先呢度我都得嘅人喎，咁啊行過嚟呢條。呢條啊，呢人屋企嚟嘅喎，人哋天棚嚟嘅喎，呢邊應該人哋屋企嚟嘅喎，呢邊應該行呢邊咩？呢邊屋企嚟嘅。每一次都係行過嚟呢度，人哋喺度，而家你拆咗喎。唔難行啊，唔難行啊，第一個呢一個。呢個好似嚟過嗰陣，喺上面條路落嚟啊！呢一個喺上一次就幾年前喺呢條路嚟過啊！對面就係紅香路啊！呢個講得叫做九龍飯，我講舊名啊，舊名。因為而家去咗啲舊嘢啊嘛，啲舊地啊嘛，歷史地方講翻個舊名。咁呢度好近有兩個孖寶兄弟，好近呢度。哦，呢個煎蠔、深溝，
入邊嗰哦有，落朵啦，你後邊咧？哦有門仔嘅，入邊有門。係啊，有門。啊呢啲有戰況有戰況嗱，呢個落朵呢個係嘛？有梯啊，有梯，有梯有得擒。啊呢個落朵呢個，啊呢個可以打埋條橋。呢個可以落去。啊呢個打埋條橋啊！以前冇啊，而家啊呢次嚟有啊。啊到第三個，我呢個仲近啲添喎，呢度行落啲打條橋。咁行過一次，下次自己咁嚟啊！上次又天陰陰啊嘛，呢次風和日麗，曬住太陽，陰陰寒寒咁嗰次啊，冇行落嚟呢度。即係頭先咧，竹山嗰度啊嗱，嗰度啊嗰個坡嗰度咁樣喎。你或者真係山頂有條路喎，或者有可能啊。頭先話嗰度個坡嗰度側邊呢個位咧啊，可以反方向探下嘅，不過我費事啊。咁啊，留翻俾喺啲家庭觀眾、歡樂今宵嘅現場觀眾啦。喂，幾靚咧？道龍，道龍，我呢度得啊，呢度得。不過着多件衫啊，有啲凍企喺度，所以睇下啲凍，呼呼風吹。應該呢條路咪新整㗎，咁靚嘅，我哋落早咗我哋，應該係。睇下先，唔行過唔知啊，都係得個應該。有樓梯級落嚟㗎啦，仲係彩色嘅添。喂，好似嗰次又係入錯嗰啲軍事禁地咁嘅感覺啊！彩色地啊嘛，又衝個解放軍出嚟嘅。唔好你有架艇咁拉你出公海嘅。喺大陸最多冇你走啫，香港都係拉你坐監度。拉你出公海有個艇，嗱未出到公海之前咧，就有個水警駛埋嚟，話你非法偷渡，劇本寫好晒㗎啦。到啊！耶！哇呢個，好掂又好掂啊呢個，哇好掂！你呢邊睇呢邊先，我呢邊有穿咗吹喎，我呢邊，喂點啊？好，望過嚟先。嚟。嗰時就話呢度啊咩鯉魚門啊最窄嗰個位啊，就想要話呢日本兵就話揾啲識游水好叻嘅游過去偷襲，因為呢邊打咗啦嘛，嗰邊未打啊嘛，游極游唔到過去，嗰啲水流游極都游唔到啊！呢個位咁啊，我哋係屬於油塘啊，定係將軍澳咧？定係好似嗰日咁，我哋喺廣東廣西之間咧？嗰條界嗰度咧，啲海景同埋啲古蹟 OK 啊！行緊4個寶啊！初頭以為啲路好難行啊，要有啲爆林咁嘅嘢玩下，其實都冇。哇！寶得咁鬼靚啲路，咁鬼靚啊！呢沙泥路都一段仔嘅啫。好，4寶飯遊4寶，去晒。今日天氣又好喎，前2日都係陰陰寒寒，今日出發，呢度正晒啦。